哇，何董，我哋今日嚟呢個Giardini，其實喺之前嘅時間開盤，好多人都嚟拍過㗎。其實今日點解又嚟呢度咧？嚟呢度咧就真係可以點滴下呢個物業點樣用法，係適合邊啲客戶。哦，尤其南區過嚟嘅客咧，其實可能佢住開2、3億、3、4億啲別墅，咁而家啲仔女啊唔同你住啦。咁但係要去啲好密集嘅地方，可能覺得比較人口密啲。但係嚟呢度咧咁低密度，同埋你起碼有個1600-1700尺嘅單位，可以買2間加埋有3600，咁可以有自己嘅私人空間。同埋你個客廳呢度，你請啲生意嘅朋友嚟，咁亦都係有體驗。咁啊係，其實咧即係如果呢一啲嘅新樓咧，始終喺地段係非常之難得有新供應。咁其實我哋南區嘅客戶咧，就真係佢哋鍾情佢哋住嗰個物業，可能一住就可能20-30年。咁今日咧，你話喂真係自己買翻個新嘅單位，又唔使再花裝修，咁呢啲真係非常好嘅選擇。你見到今次個接納單位嘅設計咧，有個open kitchen 啦，亦都有個西廚有個中廚。咁同埋佢係4前租嘅房，主人房咧就有套房啦。咁另外中間2間房有個 share 2間房 share 一個廁所，就可以當係一個大家都係嘅主人房。同埋好處就係，因為4前租嘅房通常咧條走廊係比較暗嘅，但係佢全部做晒玻璃，好特別，所以好特別，好細心嘅添。同埋呢層好特別，佢19樓咧個樓底特別高嘅，4米5米，一樓上就已經係空中花園，所以個發展商係好有人性，好有心思，好即係知個住戶個業主真係個生活個配套係點，咁呢啲先至係夠窩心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我諗豪宅咧，阿 Lu 哥就真係好多時會分享到一啲，即係我哋好多時幫個客去諗，即係就住佢個生活喜好啊，佢起居嘅習慣啊，其實佢揀一間屋點樣係真係係啦，點樣住點樣用，令到佢真係買落去之後咧，好方便，好就到佢個人喜好。好多時都係喺即係一間屋嘅間隔裏面咧，要幫佢做一個分析咯。你可以再睇個露台幾大，一般嘅露台冇咁正嘅，幾乎唔會影嘅。如果你話呢個盤咧，即係靚咧，就真係好靚啦。成日講賣豪宅咧，係先談價值，再談價錢。咁佢而家呢個價格咧，真係同市場嘅價值咧又貼近翻，咁變咗而家真係可以揀好嘢。而家買豪宅已經唔係純粹價格睇啊，價值比價格高喎。係啱。買個價值，哇！喺屋企人幾開心，自己又開心揾得到好啱自己心意嘅物業。咁啊，不如我知道今日有啲特色單位啊，Lu 哥安排啊，同我哋觀眾睇喎。咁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啦。哇，Lu 哥今日又帶我哋啲觀眾一齊睇好嘢喎。咁長喺呢度。係啦，哇！我一入到嚟一出 lift，點解一出 lift就會係呢個廳嚟嘅？我開頭仲要係大堂嚟添。物業嘅最大嘅特色戶嚟㗎，有2900幾尺。2900幾尺一個特色戶，喺一個渣甸山呢咁難得有新供應嘅地段。真係好。哇！我都真係褪後2格，等個鏡頭唔好阻住，影下個 view 先。哇！呢個真係，如果呢個 view 啊，我諗除咗日景、夜景都真係非常之璀璨。哇！嚟到呢度就已經有個露台位置喎。哇！即刻出去 feel 先啊，Lu 哥。哇！啲空氣都清新。呢度最近仲落到20樓呢個空中花園。哇！喺陣間我哋可以去空中花園睇下喎，又感受下喎。花園哇！今日好難得，即係特別安排可以阿 Lu 哥帶我哋睇一個咁特色嘅單位啊！一個大平層加個露台嘅市場最搶手嘅特色戶。哇！呢啲空中花園就真係冇得頂。即係除咗頭先嗰個客飯廳個空間已經咁大，再出嚟咧可以有翻個咁大嘅空中花園，哇！呢啲真係非常之。你請下開 party 一流啊！真係。頭先我哋都喺度聽客入嚟咧，其實已經好震撼啦。咁啊個景觀啊，即係一覽無遺嘅。放到煙花㗎！我呢個絕對係煙花景啦，喺望到呢度幾闊。哇！心曠神怡啊！真係。舒服，呢啲有山有水有空間感。所以即係渣甸山咧，就真係點解一路以嚟咧都真係好多住落咗咧，都有好多名人啊、老牌業主咧叫佢換咧，都真係唔知換去邊。咁同埋呢度就算你話我哋要過翻去跑馬地也好，或者中環也好，或者東邊也好，其實都係4通8達，即係真係呢個景係確係吸引。以往呢區嗰啲業主或者買家住開呢區咧，好中意住呢度嘅。係啊，搬左搬右都係住翻呢區嘅都。係啊，呢區係佢嘅魅力所在嘅，即係慣咗咧，反為佢係真係叫做旺中帶靜嚇。平時翻到屋企咧係一個好舒服、好悠閒嘅感覺，所以真係衣食住行呢度都一流，配套齊全啊！哇，Lu 哥呢個係咩地方啊？咩玩法啊？空中花園。空中花園。項目裏面嘅20樓。20樓。其實個發展商好有諗頭，哇，好有心思。
好捨得喎。 10樓咁靚嘅景觀嘅真係啊價值！哇！如果呢度起個單位幾多錢啊？但係咁講，佢 benefit 到下低所有嘅住戶，因為你多一個私人嘅空中花園喺度。哇！真係好特別喎！呢一個即係哇，有咁靚嘅景觀，平時做運動望住個海景。係咯。喂，哇好啊，幾得意喎嚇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